有地方可以 WiFi。上2樓啦！呢度啊，快啲上2樓啦喎！好啦，我哋跟住呢邊行啦。仲有呢個合味道紀念館喎，2樓喎。有沙北啊，沙北咖啡，中港城店。好啦，我哋第一站係行呢邊啦。好啦，上咗嚟啦，就係呢個呢度啊嘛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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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咩事啊？呢度？哇，咁舒服嘅坐得啊！組合推介啊！呢啲係窗簾位喎。咩啊？媽咪喺度睇緊嗰啲材料喎。係喎，刷牙喎。阿 B 你中意邊一個盤啊？洗手盤夠唔夠高啊？唔夠高喎，可能你仲要高少少，係咪啱啱好啊？呢個位。嗯。OK。啊！呢度就係地板啊，地板位啊，呢度。呢個咩嚟㗎？磚嚟㗎啲，唔好搞啊！呢啲就係木紋磚啊！呢啲。呢邊度啊？呢邊度啊？係啊係啊係。好靚。阿 B 你幫手攞嘢啊？都唔夠高。咁呢個可以咁樣打開佢落嚟，咁就可以攞嘢啦。攞嘢啦咁樣，咁啊攞嚟擺翻嚟啲嘢之後，推翻上去。我真係掂啊，梗係假㗎啦。呢個係撳嘅就好方便㗎，撳翻成。呢個又係咁打。你爸爸喺度睇緊咧。但上高我攞唔到啊！要用呢度。哇！可能係自己有啲呢啲自己加落去啫，可以。睇下你方唔方便嘅啫。呢個係梗位嚟，呢個都係自己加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好煮緊嘢啊！水喉位啦，呢個。你煮緊嘢啊？呢個又係有個咁樣嘅大籃，可以晾住啲碗碟啦，係咪？呢個咧都係擺啲嘢喺度啦，因為呢個平面爐咧呢個有冇嘢？就唔會阻住啲乜嘢。呢個就係就咁一個哦，即係側邊咧，插刀叉嗰啲咯。唔係啊，側邊擺你豉油啊，啲一樽樽嘢。擺都係收集咯。你話我話呢個位點解用唔到嘛？就係其實咧喺呢度嚟嘅。咁啊，邊行開先？咁呢度咧，如果咧佢醒啲咧，有啲咧係咧可以咧拉個籃出嚟咁樣。哦，係都可以。即係咁樣拉出嚟。碟啊！係啊，擺啲碟咯，咪就係。OK，好啦。呢個抽油氣扇啦，抽人已經啲。好。哇！你同佢 say hello 啊又？淘寶工具人。咩人睇電視？睇下。邊度啊？邊度啊？係喎，電視位喎。睇電視。好正喎！呢邊係另外一度間隔位咁咯。呢個咪可以喺個門口嗰個位嗰度整一啲咁嘅嘢。
咩嚟㗎？咦有得如果開放式嘅廚房就係咁樣咯，爸爸，你睇下。係啊！煮嘢食先。嗱呢度就開放式廚房呢個位啊嘛，咁樣嘅。又有個麵包。之後就係嗰度係飯廳，飯廳呢個位，碟。同埋有個客廳位啦。呢個咩嚟㗎？之後嗰邊係房咯，入邊係房咯，呢個廁所咯，個間隔咯。媽媽，你過嚟，我要去睇電視。嗱呢張係嗰張摺床啊嘛。唔係啊，你媽咪試下。係啊，咁樣摺上去啊。What？係啊，收埋佢。哇，咁咩？咁 magic。我睇住。撳落去彈出嚟。夠唔夠力啊 B 你？佢係會有個。有油壓㗎嘛？呢啲係冚晒埋佢咯。係啊。OK。好啦，OK。你我哋嗰杯。呢個位就貴啊！呢個位。仲有好多嘢睇啊！呢邊。呢邊咯。整啲燈啊，光啲嘅。嗱呢啲就啲台台凳凳啦，台凳餐具啊，呢度都係。呢度啊，你睇呢個位，睇下呢個位先入啲。你望下呢度先啦。你睇下。得唔得㗎？唔想得㗎嘛？你睇下呢個入邊啊，呢個櫃嚟嘅，呢個衣櫃啊，可以擺衣衫㗎。你開嚟睇下。呢度係啦，呢度又有啲嘅櫃桶。呢度可以有個櫃打開，就擺你啲衫嘅。即係擺咗衫。係啊，咁另外呢邊打開，同埋呢邊可以開嘅，呢度可以開嘅呢度。呢度係櫃桶嘛，呢啲。係啊，側邊可以打開櫃桶咯。呢個揭開板啊，我嚟擺垃圾嘢啦，又係溝盡晒所有空間咯。呢個應該開唔到㗎啦，呢個。呢個係下低櫃桶嘛，下低大櫃桶嘛。係啊。呢度就都係啲板材。呢個可以打開嗰啲地台床咯，呢啲。但係好做。打開個地台床啦。咁樣啦。女仔先化妝。呢個會唔會揭得起啊？嗱，呢個睇下先。應該都係有。媽咪試下睇下有冇得揭得起。唔係揭得起嘅，左側邊揭嘅應該係嘛？冇嘅。佢哋係滲燈啫喺度。應該係揭唔起嘅嘛。媽媽化妝。呢個係焗爐嚟嘅喎，B。呢個係焗爐啊，係啊，焗嘢食都。咁另外呢度有啲櫃桶啦，好有嘢喺入邊。有個桶添嘛。呢個爐嚟，呢個啊。嗱，我哋睇呢個先，咁大塊板有啲咩嘢啊？張一個個層架啦。呢啲都可以騰高騰低㗎。有唔同嘅窿。係。係 B 啊，嚟個 B 啊，嚟個 B 啊，嚟個 B。咁另外上嗰度有塊嘅係點樣結構？如果可以頂起嚟㗎，上面嗰啲係咪頂揭啊？呢啲定係撳落去啊？呢啲係頂揭咯。呢度我嚟掛啲，應該係掛背咯。呢個咧，睇下先，呢個係咩㗎？拉，又係擺嘢嘅呢啲。呢個好似重，爸爸。你拉起咗。Hello。即
即係我嚟買嘢。但係你縮咗上去嘅話就冇。爸，擺整啊！呢個就係咁樣拉，可以擺上去。係啊，媽咪話想睇下呢個係點玩喎，就係咁樣啦。哦，再大張啲啊！打開之後你掹起嘅。哦，呢度開晒咯，我小心啊！咁樣啦，咁就會令大張啲咯。係哦，啊。睇住啊仔。咁樣撳落去啊，咁樣掹開，三蚊。哦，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因為放假，咁啊阿 B 亦都咧真係有假期啦，咁啊帶咗去睇呢一個喺呢個中港城度有個呢個淘寶家居實體店啊，即係將啲淘寶家私咧擺咗出嚟 show 俾你睇有啲咩料啊，咁啊過去睇下啦。咁其實咧本身咧佢之前咧就開幕嘅時候都有諗過去睇嘅，但係因為可能太多人啦，咁啊今日去咧都唔係好多人啫，好正常地。其實即係感覺上係唔係多人，係淨係少人添。我覺得可能我平日啦，因為禮拜二嚟嘅呢日，咁我睇到啲其實都個 feel 似係而家家私咁嘅 feel 咯，行咁個地方比我想象中細啦。咁同埋 show 嘅嘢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啊。不過佢嘅材料即係嗰啲叫做裝修材料就會比較多少少嘅。咁啲款都係其實都差無幾啦，都係咁上下啦。咁點解無端端會走去睇下呢啲咧？咁就遲啲再話俾大家聽啦，係啦，望下啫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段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睇啦。訂閱我 channel， 叫埋啲 friend 訂閱埋我 channel， 撳埋鐘仔有新片睇啦。好啦，今次就係咩啊？唔使上淘寶，唔使去深水埗，直接去中港城就可以睇到淘寶家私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